好大雨啊，唔簡單啊！偉業聖徑落咗車，嗱呢個牌啊，冇得避雨啊，直炒上去。馬崗山有排行啊樓梯。應該都唔會停雨㗎啦，嚟都嚟咗啦，全部樓梯。回望翻，烏雲密布啊，全日都係咁噶啦。上到嚟引水道，再上去，到咗呢個位，有燈都冇用啦，冇嘢遮頭啊。馬崗山觀景台。啲黑雲啊，頭先幾鬼大雨，而家好啲，細翻少少，出翻嚟觀景台呢度出翻嚟，跟住泥路啊，落雨天，一陣間好似仲有場大雨添，沙泥路一路上去，哇！近排行山，全部都係呢啲仙境啊！人間仙境，五段泥路停咗雨，駁翻樓梯，呢度就唔使擔遮啦，舒服啲啦。天公造美啊！嗰嚿黑掹掹嘅雲，唔係呢個風向，係吹去另一邊，所以呢度冇落雨，好彩。W002啊，我哋由001跟住上嚟，喺邊度入去咧？就係依張凳，直炒入去，好近嘅。跟住揾個標高柱，行嚟呢度好近嘅，望到啦。馬崗山，到站，打完卡要撇啦，又落狗屎啊！快快脆脆沿路翻落去啦，其他咩北風唔去啦，走人啦，今日結束啦，返嚟啦，喺翻條嗰個凳嗰度，回頭落翻去啦，因為今日唔再玩其他啦，因為嚟緊到黑掹掹，成個天都睇唔到啊！狗屎啊！準備走人，係得落雨。我剩翻幾個未打卡，係得依度可以落雨，屎上嚟咁啊打個卡，走人，又要落翻去無限樓梯。終於見到有人出翻嚟起點位啊！偉業聖徑入口位。過對面搭車走人，咁啊成條片快上快落，沿路上沿路落，咁啊馬崗山落雨，咁啊所以要閃啦，過返對面搭翻巴士出去中環，咁條片嚟到呢度，好 OK，拜拜。